你嘅角色啊？係咯，豬慢啊嘛，係咯。咁你俾個電話我即刻打俾你。咁我要揾你哋兩個啊嘛，你哋啱啱喺現場噶嘛，見到我佢截我噶嘛。仲會見到你電話就係咁簡單。嗰陣時係你哋未出現，佢截我嘅喺呢度，跟住我就唔見咗個電腦啦，得唔得？你點解喺後邊啊？你喺嗰度先揾到我，我記得。咁咪係咯，我喺呢度唔見咗個電腦啊嘛，而家係。咁我個電腦去咗邊啊？我點知啊？我懷疑佢係賊啊！點解鬼鬼祟祟？唔係佢唔截停我，點解唔諗？邊個截停我啊？嚇！除咗佢，你老會截停我都攞唔到啊！咁咪點啊？咁我點解唔見咗啊？佢唔係佢拍我膊頭，跟住又唔見嘅。我唔知啊！咁佢拍我膊頭做乜嘢啊？無啦啦，我同佢三唔兩識七，咁咪偷鳩我嘢咯？咩啊？為咩嚟啊？俾咩警告？有咩機會？佢偷我電腦啊！你而家拉佢啊！偷我電腦嗰啲人又唔拉，喂你佬你哋又唔拉，你哋做乜嘢啊？揾到啦！佢哋有兩個黑衫㗎，我翻呢度最撚有冇得嚟啊？點解冇電腦啊？轉咗俾嗰個人，嗰個人再轉咗上次巴走咗啦，嗰部電腦好貴啊，5000蚊㗎。班仆街屌你，乜夾撚嚟搞鳩我？屌你老母攞我部電腦！